呢個成語咧就好多人都應該聽過㗎啦嚇，叫做前事不忘後事之師。咁就比喻咧吸收以前嘅人吸收以前嘅教訓啦嚇。但呢個後字咧就係簡體字嚟嘅，係皇后個后。咁真正個後字係兩棟雙人邊咁樣。咁呢個字如果唔知道，仲以為係皇后嗰啲皇后啊咁樣嘅意思啊。繁體字同簡體字係完全唔一樣㗎，入邊兩個字係。咁喺春秋末年咧，就晉國嘅大權啊，就逐漸落到喺呢個智氏、范氏、中行氏、趙氏、魏氏、韓氏六卿手中啦。就晉定公就成為一個傀儡。咁其實我哋都知道咧，晉國本嚟係一個好大嘅國家嚟，係春秋五霸之一嚟嘅。然之後咧，就到咗戰國嘅時候咧，就去分成咗趙、魏、韓三個國家，三個國家都曾經好大嘅。所以咧，如果晉國唔係分裂嘅話，好可能咧統一中國嘅就唔係秦國，而係晉國啊。但係咁，我哋而家講翻呢個故事先啦。就到咗公元前490年咧，就趙、魏、韓四卿咧就打敗咗范氏、中行氏，就逼呢兩氏咧就去咗逃亡去咗齊國。咁即係話咧，就晉國咧就由四個卿，即係四個大夫把持朝政，變成咧六個卿把持朝政，變成咧四個卿把持朝政啦。咁晉定公死咗之後咧，佢個仔晉出公出即位。咁啊，公元前458年啦嚇，就晉、趙、魏、韓四卿咧，又唔俾呢個晉出公知道，又瓜分咗范氏、中行氏嘅領地。晉出公啊忍無可忍啦，就揾人去齊國、魯國。咁呢四個大夫咧就知道咗消息咧，就決定先發制人，聯合起上嚟咧就先攻打呢個晉出公。結果晉出公咧冇辦法啊，無力招架就逃跑。點知就未去走到喺半途之中咧就死咗，就去世咗啦。咁晉出公死咗之後咧，就佢嘅宗室姬驕就立為君啦，史稱晉哀公。咁我哋都知道啦，逢親有個哀字咧，差唔多就係亡國之君嚟噶啦。咁呢個時候咧就智氏四個卿智氏就係最大噶啦。咁嗰個領袖叫智伯，獨攬大權。逐漸咧，佢仲想咧吞併其他三卿。其實其他三卿咧就係趙襄子、魏行子同韓康子。咁呢三卿咧都唔敢同佢對抗喎。過咗冇幾耐，智伯就揾人去見韓康子，就想去割地割讓土地啦。韓康子咧就想拒絕，就唔想俾割地俾佢。但係謀臣段窺咧就勸佢啦。佢話智伯咧又貪利又驕橫，你如果咧拒絕咧，佢又會攻打你喎。咁冇辦法啦嚇，只能夠割咗個1萬戶嘅縣俾呢個智伯。咁呢個智伯咧，得利咗一次咧，又去揾阿魏行子喎。魏行子謀臣啊，趙家咧就勸佢忍一忍啦，唔好刺激佢嘅貪心。咁冇辦法啦，魏行子又割咗個1萬戶嘅縣俾佢喎。咁智伯得利咗一次又一次，就更加貪得無厭啦，就去揾趙襄子割地。點知今次咧就撞咗個釘子啦。趙襄就唔得，土地係祖宗留俾我嘅，唔可以無緣無故割讓俾你。咁我侍者就翻到話俾智伯聽啦。智伯何鬧嘢啊？就即刻傳令魏行子、韓康子，叫佢哋出兵同佢一齊嚟攻打趙襄子。咁其實趙襄子咧知道佢唔應承智伯咧，肯定大鑊嘢啦，就即刻揾謀臣嚟揾謀臣張孟談嚟傾點算啦。張孟談就話：即刻去到晉陽嗰度咧，以前有個大夫好賢良嘅，叫董安，應該叫董安於，係治理個地方，民心好可靠嘅。我哋即刻搬去嗰度。咁趙襄子接納咗個意見啦，就決定轉移去晉陽。到咗晉陽之後，佢發現咧城牆好堅固，糧食好充足，但武器唔夠多，就好擔心啦，就揾趙孟談嚟商量辦法。晉陽呢個地方咧，到而家都仲有㗎，係一個真係成2000幾年嘅古城啊。不過好可惜啊，而家搞到咧就
現代化又唔係現代化，傳統又唔係傳統，起咗好多啲高樓大廈，破壞晒嗰個歷史文化咁樣嘅嚇。趙孟談就話：呢啲一啲都唔係問題。當然啊，董大夫啊喺度興建宮城嘅時候，嗰啲圍牆都係用一戶幾高嘅戶木嚟做㗎，啲電柱都係銅嚟㗎，呢啲都可以咧做武器。啊，係喎，計仔嚟喎。趙襄之即刻叫人咧就拆晒啲圍牆同電柱，起咗好多弓箭同刀槍，武裝咗城入邊嗰啲軍隊啦。咁啊，智伯咧就統率呢個魏韓兩家嘅軍隊直撲晉陽。趙襄子出城嗰度迎敵。咁魏行之同埋韓康之咧，因為智伯驚智伯揾即係為難佢，咁就所以咧就佢哋被逼出兵嘅啫。不過但係咧就心懷觀望，就唔肯賣命。你話叫我出兵就出兵啊，但係就唔係真係打仗。結果打咗3個月，個智伯咧都冇辦法取勝。智伯睇到硬攻唔得啦，就最後咧就掘開呢個汾河，然之後咧引啲水灌城，準備長期包圍嘅方法咧就浸死呢啲即係包圍咗呢個晉陽啲軍民。對唔住，呢個字唔係讀汾讀汾水字邊一個分開個分汾。咁我哋知道咧，而家中國有一隻好出名嘅酒叫汾酒呢場仗真係估唔到打咁耐喎，成3年打咗。由於地面積水咧，老百姓咧都要搭啲樹，喺啲樹嗰度搭個棚嚟住。咁城入邊啲糧食都就快食晒啦，又凍又病，軍心開始動搖啦，大鑊。趙襄子咧就急到茶飯不思啦，坐臥不安，日夜都係諗緊解圍嘅方法。咁呢一日，佢喺度苦思焦慮，突然之間，趙孟談嚟見佢喎，就獻咗一條破敵嘅計策。趙孟談同佢講：魏國嗰時未係國魏家、韓家攻打智伯係被逼嘅啫。晉陽如果失陷好快脆智伯又嚟攻打佢哋噶啦。我準備去同佢哋說明利害，動員佢哋反戈一擊，共同消滅智伯。趙襄子一聽好喎，呢條計真係好。咁嗰晚，張孟談呢就潛入魏國魏營、韓營嗰度，說服咗魏行之、韓康之，決定3家聯合起嚟攻滅智伯。事成之後，3家呢就分咗智氏嗰啲領地。到咗約定嗰日，趙襄子派出一隊勇士登上呢個汾河大堤，殺咗護堤嘅士兵，揭開個堤岸。啲水咧就向住呢個智伯嘅大營衝過去，一聲吶喊。智軍嘅將士咧，全部咧就俾啲水浸到好似浸到腰嗰度。同時咧，趙襄子就率領啲晉國嘅守軍晉軍唔係晉國晉陽嘅守軍，搭住啲戰船衝過去。晉軍呢就四散逃跑，智伯呢就俾人捉咗。真係慘啦，全家處死，智氏覆滅。最後晉國呢就形成趙魏韓3家鼎立嘅局面啦。趙孟談見到呢已經轉危為安啦。張孟談見到轉危為安，就同趙襄子告別咯。趙襄子，哎呀，我哋可以今日生存，全靠先生功勞，諗住同你共享富貴，點解突然間要走啊？咁呢，趙孟談呢就講咗一個好發人心聲嘅，幾千年嚟中國歷史嘅故事都係咁樣嘅。佢話呢，你報答我係因為我治國有功勞，但係如果我功勞大過你，第日呢，咪就好似智氏咁樣威脅君臣，威脅嗰個君主。君臣權勢相同係唔可以一齊相處嘅。前事不忘，後事之師啊！聽完咁講，趙襄子就好可惜挽留唔到啦，送佢走咗。咁趙襄子咧，雖然咧話佢走咗，但係咧其實咧
張猛談咧係好啱嘅。佢後尾就去到咧父親休嘅個地方安享晚年。嗱，呢啲咧就係呢啲中國名臣嘅智慧嚟㗎啦。